實呢嚟啫，你哋嘅掌聲、歡呼聲係我前進嘅動力。前指頭，左手，繼續左手，好，繼續右手，係做嘢啦。好。今日講咩咧？打飯就唔知講得到冇？好啦，阿明哥，哇！今日喺度見到你啊！係啊係啊，你嚟呢度做咩啊？唉，唔好講啦，我嚟呢度睇牙科，諗唔到上晝牙科醫生冇開，我下晝3點鐘至開。唉，係咩？誒，我哋好耐冇見，我哋去飲茶傾下偈好唔好啊？好，Lily姐，我請你。哇！有人家請我飲茶，我心裏邊真係好開心。我做咩啊你啊？你是30幾歲就嚟整牙，係咪牙痛啊？唔係啊，Lily姐，你唔知啦，我唔知。咁樣你話俾我知啦，好唔好啊？你哋想唔想知啊？做嘢啦！我啊結咗婚3年啦，我同我老婆啊係拗緊個牙根嚟過日子啦。吓？你結婚3年，好短嘅日子喎，點解呢啲牙點啊？所有入邊嗰啲大牙都壞晒啊！你諗一諗，我結咗婚，唉，真係拗住個牙根嚟過日子咧。哎呀，咁樣我都好同情你。Lily姐你就好啦，你睇你啲牙幾靚啊！唉，阿明哥有苦真係冇地方冇講，你而家講出嚟，我仲話俾你聽啦。誒，仲可以同人哋講喎，特別我識啲朋友，你唔好講喎。得，冇問題，只要你講我聽。唉，我結咗婚幾十年，我個牙，上牙、下牙都係咁樣啊！我個日子啊，真係好難過啊！我哋先生嘅人物好好嘅，係佢係好內向，冇咩脾氣，但係咧唔聲打咩啊？唔聲打爛咩啊？咩？唔聲打爛啱啊！有時啊，佢發脾氣嗰陣時咧，我咧就唔同佢硬對硬，我就念首詩歌給他聽。老公呀，我愛你，好像農民種大米，想你好好保護你，想你愛你。出掉你！我老婆你識嗰時候咧，出我，來出我就講你的牙，你的骨頭那麼硬，我怎樣吃啊？我不出，你唔食，咬唔到，你又講，得個講字有咩你了不起啊？電話響咯。喂，小鮮肉啊，哇，我好想你哦！啊，老地方等啊，好啊，拜拜，睬你都傻啊！我而家去回小鮮肉啊！講到呢度，我有問大家個問題，你哋個個有冇住過最貴嘅屋？有冇？冇啊！你哋真係個腦好快就唔記得，你哋個個都住咗好高級嘅屋，但係你哋就唔記得，真是忘本啊！你們這些家伙，有冇住過啊？有啊！得，我請你講下，大家掌聲。最貴嗰個係子宮入邊。啊？
個子宮。你講得啱唔啱啊？啱，你上車去。係啦，我哋住喺媽咪個肚入邊住咗9個月。呢9個月個房租係天價嚟嘅，你一世都還唔清嘅。所以你哋咧真係愛孝順父母，最希望你哋咧明年嘅母親節，你哋個個翻到屋企，俾媽咪煮一餐好好食、好香。